我有啲莫名嘅失落。哇！我聽完之後我都搞唔掂啊，大佬。Elsa 有問題。點啊，老 K？啱啱啊，聽完呢一個咧，我好中意睇嘅情感博主嘅分享之後咧，我有啲莫名嘅失落。哇！你咁正面都失落，喂，我好想知喎。情感博主係咁講㗎。佢話咧，大部分人嘅婚姻都係不幸㗎，人到中年離婚又唔係，所以咧剩低嘅日子就要湊合咁樣過。同埋咧，如果一個優秀嘅人咧，其實佢身邊一定有好多誘惑。所以咧，當你經歷過之後咧，你係唔會羨慕花車入邊嘅新娘㗎。哇！我聽完之後我都搞唔掂啊，大佬。不過、我覺得幸福咧喺每一個人心目中嗰把尺都唔一樣嘅。而幸唔幸福咧，唔係由嗰件事本身去定義嘅，係由自己嘅心嚟定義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學識多啲向內求，將個控制權擺翻落自己手上，自己去控制翻嘅快樂，咁咪開心啲咯。我聽完你咁講又舒服好多，即係我哋要向內求，唔好對人哋有咁高要求，咁冇要求個失望值就會減低啦。係強大自己內心。咁希望大家都成為一個內核穩定嘅人啦。關注姊妹花，一齊成長啦！